今日呢份投稿係嚟自海珠區嘅一位女粉絲，佢話呢件事發生喺舊年嘅年尾，但係到而家諗翻起，佢半夜仲會嚇醒。佢從來都唔敢同屋企嘅老人家講起呢件事，驚嚇親佢哋。佢再三同我強調，成件事入邊所有嘅細節都係真嘅，毫無半點誇大。咁跟住落嚟，雞哥依然都係會以第一人稱原汁原味咁同大家講下呢段深夜歸家嘅詭異經歷。大家好，我叫阿欣，今年26歲，係土生土長嘅廣州人，喺天河嘅一間設計公司做美工，做我哋呢行加班係家常便飯，一有 job 就成日都10點幾11點先落班。咁我屋企呢，就住喺細江路嗰啲舊小區，從昌崗地鐵站 D 出口行翻去，正常行大馬路嘅話呢，大概15分鐘。但係呢邊呢，橫街窄巷比較多，有一條近路就係穿過細江東一街嘅舊巷過去，10分鐘都唔使就可以翻到屋企。呢條巷仔我由細行到大，日頭有人賣菜，有士多，有整單車嘅，眯埋眼我識行。以前成日聽屋企啲老人家講，夜晚翻屋企咧就唔好行窄巷。但係我由細到大行咗10幾年，從來都冇出過事。慢慢我就唔當一回事啦。出事嗰晚係11月中旬，廣州其實已經有啲開始轉涼噶啦。嗰晚我趕方案趕到差唔多11點鐘。坐車翻到去昌崗地鐵站 D 出口嘅時候呢，已經差唔多11點半啦。出咗站口，唔知係咪因為今晚有微微細雨嘅原因啦。平時夜晚仲開住嗰啲牛雜檔、走鬼檔，全部都收晒，成條昌崗中好鬼靜，間唔中得幾台車經過。雨雖然落得唔大，但係都幾煩人嘅。我拎住部手提電腦，又唔想兜遠路，淨係想快啲衝翻屋企，沖翻個熱水涼。於是照舊轉左入咗細江東一街嗰條巷口。入巷之前，我仲特登瞄咗一眼巷口嗰間開咗10幾年嘅士多，平時凌晨1、2點呢都仲有人嘅。嗰晚居然閂實晒門，黑掹掹一片，連嗰個紅色嘅招牌燈都冇着到。我當時仲心諗：啊，明哥今晚咁早收鋪嘅。但係我亦都冇諗太多，一行入條巷，我馬上覺得有啲唔對路啦。嗱，呢條巷平時呢雖然都算係舊噶啦，但兩邊都係居民樓，深夜啊點都會有啲零星嘅燈光，再加埋啲電視聲、沖涼聲，多多少少咧都會有啲人氣。但係嗰晚成條巷靜得離譜，靜到咩程度啊？我對鞋踩落積水度啲聲，成條巷都聽得見。兩邊啲居民樓全部黑晒，冇一戶着燈嘅，連走廊嗰啲聲控燈都唔見有一眼，好似成條巷嘅人同一時間消失咗咁啊！而空氣中有一種好怪嘅味道，唔係嗰啲舊屋嘅霉味，而係一種好舊、好熟悉嘅花露水味，好似細細個阿婆成日搽嗰種花露水，而且濃到有啲確鼻添啊！當時我個心入邊其實已經有啲唔舒服噶啦，但係諗住自己行咗10幾年嘅路，冇可能有事嘅，於是就加快腳步繼續向前啦。行咗大概2分鐘，我突然間聽到我身後傳嚟一陣突突突突嘅聲音，好清脆，好有規律，係啲木屐踩落石屎路嘅聲音。我即時停低咗腳步，成個人嘔咗咁企喺度。而家咩年代啊？廣州乜仲有人深夜着住木屐出街嘅咩？而且呢條巷自從我入咗嚟之後，明明就冇見過有第二個人。咁呢啲聲音又喺邊度傳過嚟嘅呢？我慢慢擰轉頭向後望，巷尾黑掹掹一片，啲路燈黃撳撳，空溜溜，半個人影都冇。我拗咗下個頭，諗住可能係啲雨水跌落鐵皮嗰啲聲啦，自己嚇自己嘅啫。於是轉身繼續行啦。點知我一行，嗰陣木屐聲又跟咗上嚟咯。佢就喺我身後大概3、4米嘅位置。我行得快，佢就快；我行得慢，佢就慢。我一停，佢即刻停埋落嚟。嗰一瞬間，我成個頭皮瞬間發麻，攞住電腦嘅手心出晒汗。我唔敢擰轉頭，亦都唔敢跑。細個嘅時候，阿爺講過，如果遇到啲邋遢嘢跟住，千祈唔好亂咁衝，你一緊張就好容易出事。我咬緊牙關，硬住頭皮繼續行。我好想當聽唔到嘅，但係嗰啲木屐聲越行越近，近到就好似貼喺我背脊咁啊！仲有一陣好冰冷嘅風，順住我件衫領吹入去，吹到我成身起晒雞皮。就喺呢個時候，喺前面巷口嘅轉彎位，突然間出現一個人影，係一個阿婆。佢生得好矮細，梳住個圓形嘅髮髻，着住一件藏青色嘅大襟衫，褲腳綁到好實嘅，而對腳上面着住一對黑色嘅木屐。佢左手拎住一個竹編嘅籃，右手動住支拐杖，慢慢咁樣行，
但係佢成個人係背對住我嘅。我一見到有人，即刻鬆咗一啖氣，仲覺得自己頭先真係多疑啦。原來真係有阿婆夜晚着木屐出嚟嘅。我仲特登行快2步，諗住追上去同佢一齊行，可以壯下膽啦。但係俗語有云，阿婆行得快一定有古怪。我無論行得幾快都好，阿婆同我之間嘅距離永遠保持住大概10米左右。更奇怪嘅係呢條巷我明明由細行到大嘅啦，佢根本冇可能有咁長嘅。平時5分鐘就行得完噶啦，但係嗰晚我足足行咗差唔多10分鐘，都仲未見到有出口。兩邊啲屋越嚟越舊，牆皮都甩晒噶啦，而且好多窗連玻璃都冇，全部係用木板釘住嘅，根本就唔似係有人居住嘅樣。我越行越覺得唔對路，呢度根本就唔係我行開嘅嗰條路。我即刻停低，攞出部手機準備睇下自己嘅定位啦。點知手機屏幕上邊信號嗰卡完全空晒，連緊急電話都打唔出。當時我個心馬上沉到谷底，我知自己今次瀨嘢啦。正當我喺度發蹄騰嘅時候，前面阿婆突然間停低咗，佢慢慢擰轉過嚟，條巷昏暗嘅路燈照落佢塊面度，我睇得清清楚楚，佢塊面好白，白到一絲血色都冇，啲皺紋好深，而且佢嘅眼神好空洞，佢望住我就好似睇穿咗我一樣。阿婆冇出聲，佢慢慢抬起個左手，手指指向咗我右邊嘅一條窄巷。我順住佢指嘅方向睇過去，嗰度居然有個巷口，入邊隱隱約約仲見到燈光添啊！望落去就好似通往我屋企樓下嘅方向，但係我夠膽發誓，我屋企附近根本就唔會有一條咁嘅巷。我企喺原地，唔敢行過去，亦都唔敢出聲，同我阿婆對望咗足足有10幾秒。但係呢10幾秒對於我嚟講就好似過咗成個鐘咁長。突然間我又諗起我阿爺嘅說話啦，遇到嗰啲嘢千祈唔好應佢，亦都唔好跟住佢行，馬上擰轉身一路往回頭路行，千祈唔好翻轉頭添啊！我唔敢再同阿婆對望啦，突然間擰轉身快步咁樣往回頭路行。我一路行一路加快速度，我完全唔理會後邊嘅木屐聲越嚟越密越嚟越近，伴隨住啲木屐聲，我仲隱隱約約聽到一把好老好慢嘅女聲，輕輕喺度講：你跟住我行啊，呢條路近好多噶。我搏命咬住自己嘅嘴唇，我唔敢應佢，亦都唔敢回頭。唔知行咗幾耐，終於我見到前邊有啲暖黃色嘅燈光，仲有啲煙味飄過嚟添啊！我一下衝出巷口，爭啲撞落一個男人嘅身上。我一望，居然係士多老闆明哥，佢坐喺士多門口嘅膠凳度，擔住支煙，好愕然咁望住我。阿欣，你做咩由嗰度行出嚟嘅？呢個時候我淨係喺度大啖喘氣，成身都濕晒噶啦。我唔知嗰啲係雨水定汗水。我喘住氣咁同明哥講：哎呀，我從後邊，我瀨嘢。明哥順住我指嘅方向望落去，佢成個人面色都變晒。佢話：你傻咗啊？呢條巷封咗成年噶啦，入邊嗰啲全部都係危樓，一早就搬清晒噶啦，連個入口都攞鐵皮焊死咗。你點行入去嘅？我聽完明哥講，馬上擰轉頭去睇嗰個方向，邊有啲咩巷口啊？得一塊灰綠色嘅鐵皮焊死晒成條路，上邊仲有紅漆寫住危房拆除，請勿靠近啊！我頭先係由呢塊鐵皮入邊穿出嚟嘅。諗到呢度，我成個人隻腳馬上軟晒，坐咗喺個地下度。明哥見我都唔似講笑，馬上扶我起身，斟咗杯熱水俾我。佢就話啦，原來呢條西江東一街嘅舊巷，舊年年尾就開始偵察噶啦，入邊啲居民全部都遷走晒，呢條巷早就封咗噶啦。佢仲同我講，以前呢條巷入邊有個賣鹹酸嘅阿婆，成日着住木屐，每日出攤都會搽花露水。但係10幾年前阿婆走咗啦，但係時不時都會有人喺條巷入邊聽到啲木屐聲嘅。有人話阿婆心地好，專登喺度去幫嗰啲迷路嘅人指出路。亦都有人話，千祈唔好跟住阿婆指嘅路行啊！如果唔係入去就出唔翻嚟噶啦。呢件事就咁樣算過咗去噶啦。但係到而家為止，我都唔敢再行嗰條巷。就算我而家翻屋企要行多10分鐘嘅路都好啦，我都唔敢夜媽媽去兜近路噶啦。我以前從來都唔信呢啲嘢嘅，覺得都係啲老人家吹水。但係只有自己親身經歷過先知道，原來廣州仲有好多嗰啲幾十年嘅老街巷，係藏住好多我哋唔知道嘅事情嘅。今日分享呢件事出嚟，就想提醒下各位街坊，尤其是夜晚翻屋企嘅朋友，千祈唔好貪近行嗰啲偏僻嘅舊巷，因為你永遠都唔知道自己行唔行得翻出嚟啊！嗱，以上就係阿欣嘅分享。
其實類似呢啲傳聞喺廣州呢啲大城市有好多，荔灣嘅舊騎樓、海珠嘅舊村屋、越秀區嘅老街巷，每一條你同我行過幾十次嘅老街，背後可能都藏住鮮為人知嘅故事。如果你都有相同嘅經歷，歡迎私信分享俾雞哥，等我可以分享俾更多嘅人。